而嚟到8月頭，呢個熱潮更加會推到頂峰，令一眾年青人連夜瘋狂排隊逼爆玻璃。點解？因為動漫電玩打到嚟，哎呀，打機先啊！哎呀，打機先啊！哎呀，打機先啊！買嘢先啊！打機先啊！買嘢先，打機先咯！買嘢先咯！啊，你真係識乜嘢？我話打機先。你打小丑啊你！你識乜嘢啊你？你識乜嘢啊記者？唔好嘈啦，收聲啦！喺度嘈乜鬼啫？分頭行事咪得咯。咪係咯，雖然我都好想買嘢先。嗱，係咪啊？都係買嘢先好啲㗎啦。我唔理，我話打機先係咪啊？係。唉，你哋慢慢拗落去，我哋入場先啦。係咯，我哋入場先咁樣啦。香港動漫電玩節今年唔覺已經去到第10屆啦。喺舊年啊，總共有超過55萬人次入場，即係話大約每3至4個年青人就有1個嚟買嘢同埋參觀。相信今年都唔會例外㗎。其實每屆第一日開場前咧，都會邀請晒所有嘅嘉賓出席開幕典禮嘅。你哋睇下場面幾咁轟動！每年動漫電玩節都一定有好多動漫狂熱分子捧場，提早2日排頭位入場唔再講啦，要第一時間搶購限定版精品啊嘛！即使唔係嚟搶購啊，呢度仲有大把嘢玩，大把嘢睇，無論你係後生仔定係老頑童，入到場都梗有一樣嘢啱你玩嘅。我屆都有嚟，我屆都係打機先嘅。邊個話你咪屆都錯咯？點解咧？咁人哋啊賣晒嘢，你買乜嘢啊？我大把錢驚咩啊？誒有錢大晒咩？而家呢啲啊！咪包拗頸啦，又話打機又話玩，每日讓攞份長康翻去睇下咪得咯。好，我哋唔使喎。使啊！超人啊識飛，我車有 GPS，以為做咩咧？真係。跟住啲英雄嚟㗎嘛。你喂走啊！唔使咁多嘢。如果你今次嚟咧係諗住買本地動漫精品嘅話，尤其是限定版嗰啲咧，記得一入場就走到最後嗰排攤位，好似蜘蛛仔咁樣，即刻揾翻條龍尾牌，咁就冇錯啦。我咪好醒呢！除咗購買精品之外，動漫 fans 們最想嘅就係得到各位漫畫家嘅風采同埋簽名留念啦。你睇睇貓女幾犀利，話咁快咧佢就揾到佢嘅偶像攞簽名啦。如果你好似阿堅咁樣唔想四圍走嘅話咧，咁就可以去到會場地圖左手邊嘅舞台度睇 show 啦。內容咧有舞蹈表演、打機比賽，仲有其他唔同嘅表演。哇！淨係睇啊都可以睇足成日啊！超人風啊！超人風！嗱，頭先我見到咧喺攤位度咧有好多兵器買啊，好似好型咁喎。哎呀，型有咩用啊？我超人嚟噶嘛，使乜用兵器嘅啫？我知道，但係你見唔見到啊？喺呢個會場裏邊咧，好多人揸住好多兵器，好似型過我哋喎。兵器啫嘛，我幫你哋揾翻嚟。哇嚇！喂，你邊位啊？我係暴風女神啊！你唔係唔認得我咪玉郎哥？係噃，點解又白咗又靚咗嘅？你真係識氹人嘅啫！頭先真係唔好意思啊，事關呢，因為我喺你後面個兵器架上面呢，見到呢一把咁精緻嘅寶劍，就忍唔住手咧攞出嚟玩下。你唔介意啊？嗬？唔介意，不過你係我寶貝嚟嘅噃。咁其實咧，我今日嚟咧就係因為我有好多正義嘅朋友啦。你知我哋就唔係好興用啲寶劍啊、啲武器咁嘅，就想睇下你有冇啲好嘢可以介紹俾佢哋。咦？今年咧，我哋主打就唔係兵器噃，我主打咧係呢啲好精美嘅手板啊。咁你應該咧跟我哋中國學下中國功夫，係睇毒龍鑽、大戰火雲掌。幾勁都有。哇，係喎，學下 Chinese 功夫喎，再多一個武藝旁身都好喎，嗬。梗係啦，呢啲中國功夫啊嘛。除咗頭先玉郎兄講嘅 figure 之外咧，仲有好多特別設計嘅精品，好似由大奸角火雲邪神同天下無敵改成嘅 Q 版紙巾套咁啦。除此之外咧，仲有全新漫畫作品添，你淨係睇條人龍啊，就知道有幾受歡迎啦。雖然上次喺玉郎兄度咧冇攞到武器俾大家，不過咧都攞咗啲簽名版送俾你哋㗎。哎呀，弊啦，我唔記得拎份武功秘笈啊！武功秘笈我哋咁勁，邊度要啫？就係我哋太勁咯，下下都一拳打爆晒，邊有嘢好睇㗎？暴風女神，
人啊，我想問下你啊，有冇啲功夫咧可以兩個一齊練咧？等我同超人兩個咧一齊相見合璧，發揮最強威力。兩個人嘅功夫啊，有，你問佢啦。今年咧，我哋公司咧最特色嘅產品咧就係呢一個烈風嘅手板模型咯。咁樣咧，佢咧就係同我哋去年推出嘅另外一個手板模型步驚雲咧就配對成一齊嘅。咁佢除咗係因為佢嘅招式好特別啦，可以配對成一個叫做我哋好經典嘅一個招式咧，叫做摩訶無量啦。另外咧，佢哋亦都係即係正所謂製作經年，雖然係一個主角嘅，但係佢差唔多咧係由差唔多兩個招式組合埋一齊嘅，差唔多一樣咁大嘅模型先至可以湊合到咯。咁所以咧就我哋公司咧覺得咧呢一個咧係我哋近呢2年裏邊咧一個最經典嘅一個產品嚟嘅。喂，爺爺嗰度有表演喎，台上梗有表演睇啦，不過咁台下一樣有表演睇啊！咁你哋係咪表演啊？唔係啊！啊，你哋唔係表演，做到咁樣做乜嘢啊？邊度係啊？扮乜嘢啊？真係表演咗咁靚啲門表演啊！加油啊！你哋兩個唔係扮嘢嘛？我哋咁一齊睇啲扮嘢㗎啦，好嘛？好。其實呢度咁多英雄人物咧，都係今屆 cosplay 大賽嘅入咗圍嘅參賽者。大會每年咧都會如常舉辦 cosplay 比賽。啊，你睇下場面幾咁墟冚，有幾多人圍觀啊！而佢哋每個喺台上嘅表現都係獨當一面㗎。其實上個星期咧有個準決賽，當日嘅氣氛咧都係一樣咁熱鬧㗎。當日咧大會喺幾百個參賽者之中選出22個進入總決賽，個個都扮到咁似。如果俾我做評判嘅話，真係頭都大埋啊！不過我當然係唔會錯過呢個機會，捉住佢哋其中幾位傾下偈啦。首先要訪問嘅咧就係3位中國古代美女。我見3位咧，剛才表現非常之好，而且着得非常之靚喎。我想問啦，其實你哋着得咁性感上台會唔會緊張先？唔會。唔會緊張，真係唔會。因為做咗安全措施。你咧？眼鏡咧？唔會。都唔會。你咧？哦，唔會，都其實都唔係好性感啫，好似你性感啲，你有條。咦，居然啊！睇得出我性感啊！中國嘅古代美女真係靚啊，但係咧來自日本嘅英姿都一樣咁 cute 㗎噃。咁我見中國嘅心心咧好靚喎，好 sexy 喎，你會唔會上台嗰陣時咧比賽嗰陣時會有啲緊張咧？都會㗎。點解咧？咁咪好似睇落去好過分性感咁樣唔咯。係啊，非常之靚我覺得。喂，喺嗰邊嗰3個啊，唔係淨係望住人先得㗎，到訪問你哋啦。劍好強勁喎，點做㗎？都係其實發泡膠啊、卡紙之類之類嘅啫，你要唔要試下？試下咩唔得啊？以為大劍做咩啊？哇！呢把劍仲話上山打怪獸，拎到上山都氣喘啊！真係。同完重裝甲嘅魔物獵人傾完偈之後咧，不如睇下來自未來嘅朋友啦。聽咪爆租犀利喎，不如爆2句俾我聽下。我已經嘟晒啦！哇，果然係好犀利啊！你睇下佢哋真係落足心機啊，簡直係扮嗰個似嗰個啊！喺8月5號，亦即係大會閉幕嗰日咧 ，cosplay 大賽就會喺佢哋入面選出冠亞季軍，大家亦都可以喺會場入面投下神聖嘅一票，支持一下自己中意嘅參賽者啊嘛！其實有好多 cosplay 發燒友，就算唔參賽都好啦，都會刻意打扮到靚一靚嚟撐場嘅。會場裏邊撞口撞面都見唔少噶啦，好似我哋呢一位朋友咁，一樣係 cosplay 發燒友。喂，白冰，睇你平時打仗就叻啦，但話時話未見過你個樣喎，show嚟睇下啦喂。喂，咪又係蛋散兵一個，唔好玩啦！白冰，我係有錢人啦，再加英雄人物就唔方便拋頭露面啦。不如咁啦，將你個樣 show 出嚟俾大家睇下好唔好啊？快啲，咩唔好啊？點做啊 show 出嚟！果然係真人不露相啊！真係估你唔到啊！好開心，今次成班 cosplayer 咧幫你亞洲電視做個特輯，咁啊好榮幸啦，帶晒成班英雄人物同香港見面，開唔開心啊？開心啦！咁啊，介紹下好唔好啊？好。性感迷人嘅貓女，成日擒高擒低嘅蜘蛛俠，充滿靈力嘅不死鳥 Jean，同我一樣咁力大無窮嘅神奇女俠，神秘得嚟又好可愛嘅 Bad Girl。安全陣容咁鼎盛啊！真係多謝晒大家。Thank you。咪住，阿 Ben 咩話時話，陣間我哋有咩玩啊？陣間仲有好多嘢玩，樣樣都咁精彩，包括有啲乜嘢咧？包括有咧本地嘅遊戲商咧提供咗好多唔同嘅網絡遊戲俾大家試玩㗎。仲有咧？冇錯啦！睇完 cosplay 入邊係有靚靚 game 嘅比賽啦。原來係咁精彩同豐富嘅，
啊，轉頭我哋翻嚟繼續動漫電玩。翻到嚟會場啦，嗱，戰略品咧就搜羅得七七八八啦，係時候做下一步行動啦噃。咁下一步行動係乜嘢咧？係下一步就係 Plan B。Plan B 咩叫 Plan B 啊 ？Plan B 就係揾嘢玩啦。顧名思義咧就係揾嘢玩，揾到嘢咧就不斷玩啦。嗱，你睇下 Super Girl 佬咁都捐到到去嘅，冇啲禮貌。咁急啊！唔使借講嘛，唔該。雖然都係我哋由細玩到大嘅積木啊，但係估唔到咧可以砌到咁多有特色嘅景象喎。係喎，呢度成個系列都係香港嘅景色嚟個噃，好似呢一幅鬧市街道咁樣啊，真係好多人同埋好多招牌喎。而呢一個文化中心咧，就同真嘅尖沙咀嗰個一模一樣啊！唔得，等我拎翻去做紀念先。係啊，你咪搞破壞啦！呢度啊，全部都係展品嚟㗎，你拎走咗，今日你睇咩啊？你咁叻，不如自己砌翻個啦。咁又係，咁等我哋繼續研究下先。爺，你知唔知呢度邊度嚟㗎？唉，你當我第一日嚟香港咩？一睇啊就知道係銅鑼灣嘅大型購物廣場啦。你睇下，蜘蛛俠同埋 Batman 都唔小心入埋鏡啊！咦？呢度唔係黑武士同白冰住嘅地方？係喎，你睇下咁大棚人，你估我哋嘅朋友仔白冰係邊一隻啊嗱？啊，係咪就係拎起頭盔呢兩個咧？冇錯啦，除咗呢個白冰檢閱儀式之外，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星球大戰經典場面㗎，好似係雪地大戰同埋太空戰爭咁啦。你哋又認得出幾多個咧？咦，近排香港違例泊車情況幾嚴重喎！真係喺會場入面咁大架貨櫃車都可以泊喺度，有冇搞錯啊？乜嘢違例泊車啊？邊個講嘢？係我柯柏文。嚇，柯柏文？千人，我哋連我都唔認得啦咩？柯柏文點解咁錯檔啊？係啊，咩錯唔錯檔啊？呢排美國悶悶地，知道呢度有班 fans 會嚟捧我場咯，又想知道我點解會有咁千變萬化嘅造型，咁我咪嚟咗呢度俾大家睇下我內部結構咯。係咁。哈！原來個老友身體入面收埋咗咁多玩具喎，不論係正義嘅博派，定還是邪惡嘅狂派，從80年代至到依家咧都有齊晒，真係睇見都開心啊！今次可以話係滿足晒佢哋 fans 嘅要求啦。點啊，小朋友睇得開唔開心啊？我都一於唔執輸，趁住呢個機會咧，就同真人版嘅大黃蜂同埋我個 friend 柯柏文，當然啦，同埋美女麥嘉登咧，佢哋影翻幅大合照留念啦。哎呀！喂呀，蝙蝠俠啊，乜你咁㗎？唔養下女仔㗎？咁我黑夜之神嚟㗎嘛，平時咧啲人夜晚打機嘅時候，我話伸張正義啦。今日咁難得一大班人同我打機，我梗係唔理得咁多，玩翻夠本啦。咁阻住我係。嚇！我都費事睬你啊！我揾啲猛人同我玩啊！有咩猛人勁到過我啊？暴風女神。呢個機嘛都係佢出嘅，你話佢有幾勁先？咁你仲唔介紹俾我認識暴風女神？佢就係施先生啦。係，你好。蝙蝠仔，你成日都係揸蝙蝠車，不如我介紹一個賽車遊戲俾你玩下。聽阿暴風女神講呢個遊戲咧係你設計嘅喎，我想同我練翻轉先。哦，好啊！哇，先生你個 power 好犀利喎！係啊，不准逆行喎而家。唔緊要㗎，呢個就係飛車嘅威力啦。增加刺激性啊！係啊，嗱，你對遊車飛過去，可以咁樣。到我，你成日玩咁耐，我未玩過真係。喂，又同我爭！我唔識玩啊嘛！喂，借開都未有蝙蝠車。係乜你咁打㗎？你睇下蝙蝠俠喺嗰邊玩得幾開心先得㗎？咁有咩辦法啫？你睇呢度插針都插唔入啊嘛！哎呀！聽講喺呢個袋頭排頭位咧，仲可以攞試玩版遊戲㗎嘛！今次就俾你叻晒啦！冇辦法啦，事到如今，我要出絕招。呢度係邊度嚟㗎？冇錯啊！呢度咪就係佢哋嘅大本營咯。而家我已經挾持咗佢哋呢啲人質啦。你最好咧就醒醒定定啊！哇！你冷靜啲先。冇得冷靜啊！我而家要即刻你介紹啲新遊戲俾我。好，咁我就介紹我公司最新嘅 MMORPG 遊戲俾你哋啦。咁佢係一隻咧以國戰為主軸嘅 online game。咁玩家可以選擇入去其中之一個國家，然後代表自己嘅國家去比賽，咁然後爭奪其他唔同地方嘅領土。咁係一隻非常之講求玩家嘅技巧同埋合作性嘅遊戲嚟嘅。咁夠啦，係咪啊？梗係未夠啦，就係介紹邊度得啊！有啲咩試玩版啊、長玩版啊、poster 攞晒出嚟啊！你哋超人咁俾面，當然預咗俾你哋啦。喺
每一個電玩檔裏邊總有翻幾個 Game Girl 介紹遊戲，真係好啦。佢哋都係玩下遊戲同埋拍下試玩版啫嘛，有咩咁特別啫？就梗係唔係咁簡單啦，暴風女神。比賽開始啦噃，睇嘢啦！而家做 Game Girl 唔止淨係企喺個 counter 度拍下 game， 或者俾人影下相咧就 OK 噶啦，仲要識得唔同嘅表演，包括係載歌載舞。呢個世界真係難到啦！而家就等我捉住其中一個大熱門人選傾下偈先。彩排辛唔辛苦先？少少啦。你覺得邊一 part 彩排最辛苦啊？跳舞啊？點解咧？因為要記 step 咯。頭先我見到你嗰啲 step 咧，基本上咧全部甩邊同埋錯晒啦。頭先 Moni 就話最驚咧就係記 step 啦，咁你就一定要操練多啲先得啦噃。如果唔係咧就會跳得唔靚噶啦。因為今次 Game Girl 大賽裏邊要脫穎而出嘅話咧，就一定要施展你嘅渾身解數啊！好，即刻睇下你一個熱門參賽者 Chimmy 先。無論係快定係慢嘅舞步都一樣揮灑自如。Moni 啊 Moni，你好好參考下人哋先得啦。哈哈，Chimmy 表演完之後咧，梗係要俾我哋逼宮啦。要贏到啊，有咩條件咧？叻靚。靚，我想有要求得唔得咧？我想去除帽，睇下啦。哇！卡哇伊呢？哇！你睇下 Batman 幾好？咩有幾好啊？你睇下佢有幾多代表精品啊？尤其是係啲手把模型喎。唉，我都見過你嗰個啦。不過我哋啲女角色就冇咯。I see， 原來你眼紅咋嘛？不過唔使驚，我可以介紹一個朋友俾你認識，佢一定可以幫到你。真係嘅。嗱，阿妹，等我嚟介紹我啦，呢位就係我老友兼死黨 Vincent。Hello， 大家好。有 Vincent 當然有超人，亦都有呢個唔使理佢，呢個路過啫。哦，阿妹講笑啫，唔好鬧我。其實咧 ，Vincent 我講俾你聽，佢唔係路過，其實佢好仰慕你，所以特登上嚟拜訪，順便睇啲 figure 咁嘅。咦，呢位仁兄咁面善，唔通佢係老夫子？的而且確係老夫子，仲係英雄版嘅老夫子啊！哇，英雄版老夫子，但係點解會高舉呢個聖果嘅咧？因為今年係老夫子45週年，所以咧我好尊敬黃澤老師，所以將兩樣融合埋一齊。原來咁，我想問呢個意境又代表啲咩咧？呢個就係珠穆朗瑪峰嘅山頂。哇！你諗下，企到喺山頂高舉我哋嘅奧運聖火，英雄嘅一刻真係冇得頂，犀利！雖然我冇得傳聖火啫，但係咧我都可以感受下嘅喎。係啦 ，Kelvin 啊，我知道呢隻咧應該係一隻兔仔嚟嘅，但係點解唔見咗隻耳仔嘅？因為佢嘅耳仔咧係喺入邊嘅。咁我哋咧就打開佢嗰個雪糕嘅蓋咧，咁就見到佢耳仔啦。係喎，咁佢叫咩名啊？佢叫做 IC Bunny。有咩特別嘅關係咧？咁其實我創作嘅時候係我好中意自由神像嗰個聖火啦。咁我創作嘅時候就利用咗將個雪糕同嗰個聖火結合一齊啦。咁啊將個心形嘅耳仔藏咗喺裏邊，做一隻兔仔耳朵。除咗剛才兩款咁別緻嘅展品之外咧，會場梗係仲有好多啦。其實啊，佢哋都係為咗迎接嚟緊08年北京奧運而創作嘅。不如大家睇下呢啲作品入面，分別係想帶出邊一種嘅運動項目嘅信息出嚟啊嗱！喂，Batman 啊，哇，行咗咁耐呢個場好似大到行幾都行唔完咁喎。有排你都未行完啊，因為你只係行咗一部分㗎。仲有呢度咧，大家見到有好多檔攤啊，係放俾啲年青人咧發揮佢哋嘅創意，賣佢哋獨有嘅精品㗎。咁講法，我真係行下路，可能有我啲 figure 都未定喎。Sorry 啊，Superman，呢期我 Batman 紅過你，揾到我都未揾到你啦。超人呢一度係最講究創意嘅地方嚟㗎，賣嘅大多數都係自製飾物，即係 DIY， 包括自己設計嘅 T-shirt、帽、耳環、戒指。你想買咩潮流玩意咧？呢度都有㗎噃，最怕你帶唔夠錢咋。嗱，你睇呢位小妹妹咁啊，成個銀包嘅錢都攞晒出嚟買嘢，真係捨得啦。又或者好似呢個攤檔咁啊，出租 cosplay 服裝俾啲即興想扮嘢嘅人，滿足一下佢哋想扮嘢嘅慾望啊。咁會唔會收得好貴㗎？梗係唔會啦，我問過老細㗎啦，半個鐘頭都係租幾十蚊啫嘛。聽講有人一日喺度咧租咗幾套衫，換足幾個造型啊！哇，真係威爆全場！你哋就威爆全場啦！你睇我真係好失望啊！睇勻都冇我啲 figure 賣。你唔肯得咁多㗎啦，鬼叫我呢期紅過你咩？咩啊？講得大聲啲，聽唔到啊！我係話時間話咁快就夠，但係咧我哋行極都行唔晒，咁點算好咧？梗係啦，入到呢個會場，行下停下，停下買下，買下笑下，笑下玩下，成日都唔夠啦！哎呀，咩唔好再講咁多啦，時間都冇乜啦，不如我哋而家分頭到過住手啦！喂，提一提大家先，呢度嘅展期咧仲有2日咋，上嚟啊就要趁早啦！記住啦，拜拜！
跟住落嚟係播映碧桂園鳳馨苑特約，當年今日之後係夜間室。